一睇就知今集同大家去玩宏大啊，同大家去望遠市場食最美味嘅炸雞，潮牌一條街，瞬間將韓文翻譯成中文嘅翻譯神器行我呢樣大數一定唔可以冇咗佢，仲會同大家去行下藥局啦，喺邊度可以體驗到一啲免費嘅韓裝呢？同大家食呢個百年嘅人參雞湯，行埋延南洞，喺邊度可以揾到一啲特色嘅三個鞋襪呢？仲有邊度可以係免費索取呢個咁型仔嘅 T-money 呢？千祈唔好錯過落去片。離開江南嚟到宏大呢邊，咁因為 Airbnb 未有得 check in 住，所以我哋去試下呢個百年土種參雞湯先。呢一間鋪頭聞名於全東南亞，咁啊除咗台灣人啦、內地人啦、香港人啦會嚟之外呢，亦都訪問咗一啲朋友，雖然佢哋貌似印度人或者尼泊爾人啊，但係原來佢哋係嚟自馬來西亞㗎，咁即係話呢間鋪頭喺馬來西亞都非常之出名嘅。咁當日呢，就按照指示排隊入座啦，咁啊阿豬媽呢見到我一個人嘅時候呢，就突然間 skip 過咗我，跟住我就追住佢，我堅持話我係排喺個3個人嘅後邊嘅，你唔可以 skip 過咗我而俾咗一張餐桌去2個人先㗎。咁阿豬媽好懊惱，因為嗰陣時都係一個繁忙時段啊，點樣安排你一個人入座呢？咁好彩後面有一位後生嘅，應該係佢哋呢一間鋪頭嘅繼承人，就勸喻個阿豬媽就應該要跟翻個次序啊，咁我先可以順利入座啊。咁冇辦法啦，喺韓國一人用餐就總會遇上呢一啲事啊，尤其係嗰啲繁忙時間啦，一啲人氣嘅鋪頭啦，仲要係呢一啲米芝蓮嘅鋪頭呢，就梗係好容易俾人忽略嘅，因為大家都想做多啲生意啊。咁但係大家記住要堅持，見機行事，如佛殺佛，好似上一條片咁，方能食到好西啊！咁亦都剛好呢，我入咗之後冇幾耐呢，嗰個繁忙時段已經過去啦，咁就變咗我就一個人可以坐到一張台舒舒服服食嘢。咁佢嘅材料啊配菜呢，就係好明顯食得出係新鮮嘅，但你話人參雞湯嗰個味道呢，我又唔太大經驗啦。咁但係食完之後元氣滿滿啊，個身好暖呢，就係事實嚟嘅。咁所以大家去感受一下，參考一下呢一個意見啦。咁食完之後呢，就去咗轉彎嘅 Airbnb check in 啊。咁呢一間Airbnb 呢個 location 非常之好啦。首先佢前面轉角位呢個有呢個百年土種雞參湯啦，亦都對面有呢個橋村炸雞啦，樓下就已經有一間便利店啦。咁對面亦都有一間bagel 食嘅。入到去呢座 building 你係發現佢係冇電梯嘅，咁但係老闆好人嘅，佢會同你稱啲行李上去嘅。咁之後我哋就進行呢個 self check in 啦。咁韓國有啲酒店咧係需要你個名同你個 passport 嘅名係一樣，咁呢間就唔使，方便啲啦。咁啊入翻我自己英文名 Charlotte 咁就 OK 啦。呢間酒店咧係你要慢慢煮咧先可以細 depth 佢唔同部分嘅細節嘅，譬如間房又有全身鏡啦，亦都有一個梳妝台啦。咁佢個櫃咧夠大咧，係其實可以俾你擺行李嘅。咁呢間 Airbnb 嘅隔聲就可能比較弱啲啦，咁即係可能隔離房講咩話都有機會聽到啊。同埋佢走廊都比較應聲啊，啲人行嚟行去啊、笑啊，或者啲拖喼嘅碌聲咧都聽得幾清楚嘅。但之後住落咧就發現佢有好多設備咧係好細緻啦，滿足到我日常生活嘅小需求咧，變咗我覺得佢好細心，甚至好過酒店嘅嗰一啲部分。咁所以佢嘅優點係大於佢嘅缺點嘅。咁之後我哋見到就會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初行完 Daiso 之後，我哋轉去宏大潮牌一條街。呢個間 Airbnb 落嚟出翻大街，轉去左手邊，10分鐘內就已經可以到達潮牌一條街㗎啦。一條街咧，佢星期日係冇乜人喎，啲人唔知係咪走晒聖水洞啊，搞到即係好快咁就行晒啊，唔知10分鐘內咁樣。而家咧就坐巴士，又用嗰張天氣卡咧去望遠市場。啱啱落咗車啦。
咁啊應該我諗呢扎人都係去望遠市場。聽講呢間 Ugly Bakery 都係一間名店嚟嘅喎。咁其實行下就會到噶啦，落車之後。咦，咁多人排隊嘅，跟排先。食咩㗎？唔知喎，排咗先。因為咁多檔得佢一檔有排隊，一定係好嘢。哦，我知啦，原來食炸雞嘅，咁有好多唔同嘅口味，有辣啦，有甜啦，有甜豉油啦，有 cheese mustard 啦。一杯就4000 won， 咁啊啱我一個人食啦。咁啊10000 won 咧就可以開始揀2隻口味，14000就揀3隻口味啦，17000就揀都係3隻口味，21000就4種口味。越多人食就越開心喎，呢啲嘢。未食過韓國啲炸雞係有腥味嘅，即係如果喺香港食咧，佢聲稱韓國炸雞咧都可能會突然間咬到口，哇腥，突然間上腦嘅一個感覺，但係呢度冇啊。4000won即係20蚊港紙咁樣一杯，有8粒左右，其實抵食。好啦，炸雞對面就係嗰個出名嘅炸辣椒，你睇下幾多人。我食埋呢個就去買啦。喺度有啲生果啦，咁佢又唔知幾多錢20個咁樣。你同佢講話你想要幾多個，因為你得一個人食咁樣啦，跟住佢就會計翻俾你嘅。同埋葉生蝦油超正，如果你想帶翻去酒店咧食呢啲都正。但係因為早2日我去咗烏達利嗰度食醬油蟹，所以暫時未有咁嘅慾望。好鬼抵喎喺度食嘢，甜圈冬甩類嘅嘢啦。呢度有蟹食，好大隻蟹，好 crazy。哇，144萬，2.4公斤。45000都有，就係嗰啲地道嘅蒸餃子。呢間，中意買嘢可以喺呢度，香蕉奶，一粒咁樣買，唔使喺超市咁樣。行完望遠市場之後，就學地道韓國人咁喺自助機度買翻杯 Ice Americano， 翻酒店開箱炸辣椒啊！開箱炸辣椒，仲有2包汁嘅。切咗之後俾大家睇入邊，咁樣，好似有啲肉碎啦，有啲紅色嘅，係咪蘿蔔嗰啲咧？係咪似煎釀三寶咧？釀青椒咁樣啦，不過佢就唔係用鯪肉球，佢係用豬肉碎咯。咁同埋有呢個汁啊！最 basic 版炸辣椒一盒咧就有4大條，咁啊11000 won， 即係50幾蚊港紙嘅。咁你話抵唔抵？我覺得未必太抵啦。不過你可以試下新嘢啦，叫做咁甜甜地嗰啲千島沙律醬咁樣，不過好稀嘅。試埋呢包綠色嘅先。咁同埋佢食咗2條幾之後咧，已經係開始覺得個肚好油膩啦。食完個炸辣椒都係8點幾啫喎，仲係好早喎。乜原來住弘大嗰個時間咁見使㗎？6點左右去到潮牌一條街，行咗15分鐘，因為冇乜特別嘢睇，所以就坐車去咗望遠市場。去望遠市場呢，反而行得耐過潮牌一條街。跟住又食下、玩下、望下、買下，咁啊返酒店食埋個炸辣椒，拍埋片，都係8點幾啫喎。呢啲塔羅算命店其實喺韓國都比較常見啊，唔怪得嗰套天機試煉場咁受歡迎啦。哦，點知行到最尾，原來大家做緊 busking 啊！
Around the corner, 'cause predictable, yeah, when I know can't let you go. Can't let you go. You're so good at being back, you know.睇完 busking 散場咯，仲可以繼續行街。韓國有個地方好就係比日本更加晚收啊！咁聽講呢個 Churro 101轉落去呢，就係呢個弘大女人街啊。其實我從來都未去過，亦都唔知道呢度有條街行嘅。咁啊，大致去睇下，影下俾大家睇啦。呢一度嘅氣氛就比較靜啲嘅，咁啊可能襯翻條街啦。行咗半條街咁啊，兜翻出嚟啦，就冇細緻咁樣去行啊。轉翻出嚟向呢一個方向行呢，就已經會見到藥局同埋 Olive Young 㗎啦。其實佢哋暢銷嘅產品都會擺晒出嚟，中英對照㗎。例如嗰啲暗瘡嘅產品啦，朱古力啊、PDRN 啊、麗珠蘭嘅塗抹式產品啦。大家有興趣可以定價喺度睇下。咁啊，祛斑美白嘅膏啦。同埋呢個泛紅敏感皮膚屏障出咗問題，一搽就聽講話好好效果嘅 Exo 純愛鼻涕啦。呢間藥局本身有退稅機嘅，咁啊淨係可以揀 credit card 或者咩 Alipay 啊、WeChat Pay 嗰啲。咁如果你要現金退稅嘅話呢，建議喺機場做翻啦。不過就試咗喺藥局入邊呢部機度退稅啦。咁之後去到機場退稅嗰度再分享成個經歷俾大家聽啊！多部 Musinsa 嘅分店，但係原來咧佢係有好多line 嘅喎。呢個係 Musinsa啦，但係佢入邊又好似潮啲啦、ID 嘅產品或者一間選物店。咁另外有呢個 Musinsa Cakes 啦，咁啊好明顯係賣鞋㗎啦，亦都有間 Musinsa Young 啦、Musinsa Standard 啦。咁所以佢係基本我諗 Musinsa 應該係一個大集團包攬晒整個韓國嘅時裝嘅。咁如果大家想揀一啲特別嘅衫褲鞋襪款呢，就歡迎嚟呢間 Musinsa。咁佢就喺弘大8號出口出邊嘅啫。Day 5 Good Morning 喺 Airbnb 享受下佢嘅早餐先，粟米片啦，又可以放下啲多士看下啦，搽下自己中意嘅醬啦，果醬啊、花生醬啊，享受一個慢活嘅節奏，又沖杯咖啡啦，熱啡、凍啡都可以做到啦。喺一間房仔裏面食，如果想同人哋 mingle 下呢，可以趁有人嗰陣時先去食嘅。早晨一個 good morning 真係對一天嘅生活好緊要㗎。食完之後就洗翻啲嘢。早晨的弘大，哦嗨喲！尋晚應該落完雪，大家開始要鏟雪，其實塊地都幾跣嘅。一早用 Climate Card 坐車去明洞5號出口啊，去翻上一集介紹嘅 Beauty Play，去體驗一下究竟俾韓國人化一個眼妝會係點樣嘅呢？佢哋點樣用嗰啲火啊、炭啊，一支一支眼睫毛咁樣黐上你對眼度呢？咁化咗出嚟會係點樣呢？有乜咁特別呢？
上一集已經介紹咗係點樣去呢個 Beauty Play 噶啦，轉頭我哋行完明洞之後，再會去宏大嗰間 Beauty Play 試埋個底妝嘅。咁 Beauty Play 嘅 Personal Color Test 啦，同埋佢嘅韓國妝容體驗呢，其實都係由機構免費提供嘅。咁大家喺試用免費體驗嘅時候呢，都希望保持住一份禮儀啦，一份尊重嘅心啦，一份感恩嘅心啦，咁先長玩長有噶嘛。咁呢個就係我啱啱化完眼妝嘅模樣啦。之後就去明洞呢個樂天央百貨，因為好多年前喺嗰度買嘢買得好開心啊，發現佢原來裝修緊啦，咁去樂天百貨嗰度攞張 membership card 先，咁佢有5% off 嘅頭3次買滿10萬won，然後佢本身係一張 T-money 嚟嘅，咁佢又生得好鬼靚仔啦，又型啦，又黑又閃咁樣啦。咁當然好多奢侈品牌都係冇嗰5% off 嘅，我特別問咗 Gentle Monster， 因為我之前喺阿包亭嗰度買咗 Gentle Monster 啊，好彩佢話係冇5% off 嘅，咁好似 Martin Kim 嗰啲都冇嘅。咁如果大家已經係瞄準咗樂天百貨大大小小嘅牌子呢，其實當時去攞呢張卡呢就會好有用啦。咁因為佢有啲優惠呢係有限期嘅，咁1個月內咁樣嘅。見到呢啲羽絨有一份熟悉感咁，因為佢同我羽絨嘅牌子係一樣啦 ，Polar Jumper。咁當然 Canada Goose 啊、Moose Knuckle 都係一啲名牌子 ，Of course Moncler。其實最近樂天百貨係綠色線嘅月之路站入口7號出口喎。之後我哋就去翻宏大主街，去到最尾嘅 Beauty Play 啦。咁佢有2層，第一層就係 Personal Color Test 啦，咁大家可以自助去做嘅。咁上面嗰層呢，就係化妝嘅地方啦。咁今次就試下佢嘅韓國底妝，咁好明顯呢，韓國人化底妝呢係比原本嘅皮膚係再白起碼1度啊！我估化妝師亦都有俾我影低一啲 product 嘅樣嘅，咁有啲遮瑕嘅產品啦、primer 啦，咁呢個就係嗰個底妝嘅完成品啦。咁呢啲體驗其實都係免費嘅，咁就俾我好好了解一下人哋化我嘅時候。喺酒店休息咗一陣之後呢，我哋有個任務喺身啊，就係要去揾嗰個人氣熱賣包包 Hulken Bag 啊。咁佢就好似一個小行李咁。咁佢熱賣嘅地方喺邊度呢？咁佢首先係接得埋啦，可以擺喺你嘅最細嗰個 hand carry 嘅行李篋嗰度啦。咁你就好似彷彿帶多咗一個行李篋去外地咁樣啦。包好之後，佢係可以攞去寄倉啦。咁而佢亦都係有4個轆，係可以俾你當係 hand carry 咁推，同埋佢嘅容量非常之大，你可以係咁塞落去。同埋最緊要呢係佢型啊，佢個樣生得靚仔有型啊嘛，咁所以大家都好喜歡佢。Hulken Bag 呢其實係源於歐洲嘅，咁歐洲嗰邊啲人呢 normally 係當佢係買餸車咁樣啦。咁其實佢唔係韓國出產嚟嘅，不過喺呢邊就紅咗啦，甚至有韓星都有用到佢啦。於是我就上 Naver Map 睇啦，其實韓國賣 Hulken Bag 最大嘅超市呢，就應該係 E-Mart 嗰度買嘅。咁我就去咗數碼媒體城站嗰個 E-Mart， 首先去望一望先，順便走訪下一啲非旅遊區嘅地鐵站啦，人哋民生嘅地方啦，人哋真係住嘅地方會係點樣嘅呢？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。呢邊都有Daiso喎，仲要冇咁多人行喎。如果熱賣區嗰啲地方產品都賣晒咧，可以嚟呢邊睇下喎。終於俾我見到行李部啦。Hulken Bag 離我不遠矣。但我發現呢，原來呢度呢係一個 Hulken Bag 都冇㗎，不過個篋呢就59,800won就好鬼抵咯，即係300蚊港幣就有一個篋咁樣咯。冇Hulken Bag啊！失望而回，拜拜數碼媒體城站。我嚟咗呢個唔係旅客區嘅地方。哇！如果你叫我住喺呢度呢，孤零零讀書又好，工作也好，大家都堅持加油啦，為你嘅夢想進發啦！我就冇呢個感覺想留喺度啊。啱搭到740落嚟，咁啱喺延南洞落車。原本架車數碼媒體城站呢係向宏大方向嘅，原來佢途經延南洞，令我好驚喜啊！於是即刻落車去行延南洞啊！估唔到呢度又有無心 cafe 啦，又有呢個慢波喎，好多小物小店喺呢度啦。嚟返呢條主街啦，大家最熟悉嘅主街。原來延南洞呢就喺3號出口一出就係㗎啦。
嗰間 Common Cafe 都好得意。然後我哋就喺延南洞嗰邊過翻對面馬路去行呢個12層嘅 Daiso 啦。咁我發現咧上面咧每一層都好狹窄啦，雖然佢好多層啦，咁同埋好多人啦，亦都冇我想買嘅嘢啊，喺嗰邊已經 sold out 咗啦，咁所以我就去翻9號出口嗰邊 Daiso 落地爐嗰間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下我買啲咩呢，可以睇翻另外一條片嘅。亦都要介紹一個好好用嘅軟件俾大家，相信好多去韓國嘅朋友都用緊㗎啦，就係嗰個 Papago 翻譯軟件。譬如我哋去藥妝嘅時候啦，又唔知入邊有啲咩功效啊、成分啊，咁啊全部都係韓文啊。其實 Daiso 同 Olive Young 都好合用嘅，咁就可以去嗰個位置啦，去影張相啦。咁之後你見到佢轉呢，就轉頭就會翻譯成為繁中㗎啦。咁或者咧去到韓國當地旅遊咧，亦都好多嗰啲公共警告啊 public alert 咁樣啦。咁我哋睇韓文又唔知係乜嘢啦，我哋亦都唔會要求人哋國家去就我哋自己，係梗係我哋去就人哋國家嘅語言啦。咁就用呢個翻譯軟件咧 cap 圖之後就 send 去 Papago 俾佢翻譯咧，佢轉頭就會成咗中文或者英文㗎啦。咁啊自己揀翻自己語言。所以遊韓必備2大 app 連埋上集嗰個 Naver Map 同埋 Papago 啦。之後就翻 Airbnb 自製晚餐啊！呢一餐就我最滿意嘅，因為全部都係 self make 嘅，整咗杯 ice latte 啦，整咗個靚靚嘅辛辣杯麵啦，全部都好啱自己口味啦。個自主性好高啊，可以整啲自己中意食嘅嘢，快捷方便平靚正啊！跟住之後就用埋Airbnb 入邊嗰個燙斗呢，燙埋嗰件恤衫啊！咁啊，等佢冇咁長，因為夾咗一行。今集就同大家製霸咗弘大同埋佢周邊啦。咁啊，同大家行咗延南洞啦、潮牌一條街啦、弘大嘅女人街啦、弘大嘅主街啦，同大家睇咗 busking 啦，同埋弘大嘅周邊望源市場噶。大家記住一定要睇翻上一集嘅交通資訊啊，真係好詳細、好抵玩噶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啊，或者呢條片入邊嘅資料你覺得係有用嘅呢，歡迎支持下我，訂閱我 channel， like 下條片啦，分享俾嘅朋友啦。咁就下集再見啦！